呢個研究嘅目的咧，就睇下人嘅腸道咧，可唔可以容納到茶葉嗱，我縮近少少，係啊。咁我而家就係將咧模擬緊一個人嘅腸道，咁呢個就係口部啦。人咧係啦。唔好意思，呢個研究嘅範圍咧係唔包括屎眼嘅，所以你見到個樽底咧係冇呢個窿，係啦。咁研究結果得出咧，原來我哋10分鐘之內咧就可以將啲茶葉咧沉落底嘅，即係屎眼係啦，冇錯。沉落屎眼個位啦，我哋假設。咁你可以鬆近少少下，咁你見到有啲茶漬喺度嘅。咁茶漬嘅代表就係咧，原來人嘅腸道咧，喺飲咗茶之後咧，就係可以黐咗啲茶漬喺上面嘅，係咯。即係主講呢個，呢個講一講，係咯，就咁。咁頭先話加咗個想舉薦一樣嘢，就話如果加咗滴口水落去，佢有咩變化㗎嘛？咁我哋等大概10分鐘到啦，時間飛逝啦。咁就發覺咧，原來如果加咗人嘅口水入邊係冇乜反應，原來我哋發現呢係一個好突破性嘅研究結果嚟嘅。會喺邊度吸嚟沙？我哋將會喺新英倫雜誌嗰度刊登我哋嘅研究結果㗎啦。好，多謝阿教授唔係教授，我係黃教授嘅員工。哦，多謝黃教授嘅員工咧，詳細解釋呢個道理啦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我一啱談。